設計師阿 Ben， 咁每間屋嘅業主咧都有佢哋嘅需求，而我哋咧嘅設計師嘅責任咧就係滿足業主嘅需求，同埋加入我哋嘅設計元素喺裏面嘅。咁呢度係安柏苑一個320尺嘅單位，咁咧個業主嘅需求咧其實咧佢係好中意簡約同埋白色嘅。咁另外上間屋咧仲要有啲設計感，咁同埋咧間屋要有3間房，每間房都有窗嘅。咁呢個任務咧，其實係有少少難度，但係我哋都滿足到佢嘅需求嘅。咁咧，成間屋咧，我哋設計咗咧，大約咧都有80% 都係用咗白色。咁另外20% 咧，我哋用咗灰色啊。因為要掟翻勻，如果白色太多咧，就會覺得比較蒼白嘅感覺。咁咧，我哋特別嘅係咧，地下咧，我哋咧嘅地磚咧係用咗一個冷灰色嘅雲石紋地磚。咁而所有嘅傢俬咧，櫃內我哋都係用白色，但係門板咧，我哋用翻隻暖灰去襯托翻成間屋，令到個空間協調感增強翻。係啦，所有傢俬咧都會有一啲簡約嘅線條同埋設計，俾佢平衡翻間屋嘅。咁咧呢間屋咧有少少巧妙嘅地方咧，我係用咗好多嘅補光燈。咁正常咧，其實咧成間屋咧都會有一個主燈去照明噶嘛。但係有時候咧主燈會太光嘅時候咧，我哋可能會用啲補光燈嘅，例如好似呢個獅子櫃咁啦。咁我哋閂埋呢個咧，就會有個補光嘅效果。咁有時候夜晚你唔想間屋太光咧，咁有啲補光燈咧係好重要嘅。咁我喺每一個房間同埋廳我都有做呢個設計嘅。好，另外呢度咧有一個小設計嘅，咁呢度有2間房咧都會係一個碌架床嚟嘅，咁下邊咧會係書台嘅，咁上面係一個呢個業主個仔瞓嘅地方嚟嘅，咁咧由於佢哋都唔想有梯啊，咁啊所以咧我哋呢度咧特別咧就整咗個有2級樓梯嘅櫃，咁佢裏邊可以儲物嘅。咁又可以當樓梯咧，咁上張床度啦，咁就唔使一定要有一個梯嘅，可以有2級咁樣上去都係 OK 嘅。如果大家鍾意我哋呢條片，請大家 like、訂閱同留言。想知道片裏面更多資訊嘅，可以 PM 我哋。